香港出差日記，黃宗澤也是好起來了，可以和沙姐同台。今次真係執到啦！你好啦，沙姐，你話呢個錶跳得快啊，定係你生日嘅心跳跳得快？呢個錶跳得快啲。如果你自己嚟，你捨唔捨得架車？唔捨得，應該捨得，你捨得冇？捨得。咁你仲問得出？來排隊吃飯了，感覺很靠譜。大隻沙集好被發現竟然唔大隻。與友人茶餐廳撐台腳，被斷正。我要將佢安翻入。舒服晒。哎呀，跌咗個冰添。哎呀，呢度5毫紙啦。新州炒米粉。小姐點好唔好食啊？無功無過，有更好嘅選擇。好彩我哋埋單啫。家姐俾個手我。脆啲咁樣，跟住話俾我試下佢，我送俾你㗎。哇，30克拉啊！感動，我要喊啦！慢慢喊出嚟啊！我哋大灣區美麗新廣州，我哋而家嚟到嘅係3號線，竟然冇人嘅咯，一個人都冇，太神奇啦！大家都係嚟3號線體驗下，好好玩㗎！家姐，你幾時喺度開演唱會啊？我點會喺度開演唱會？我喺度演。唉，得，怕你。好驚開啦，陳姐，行到腳都跛啦！嚟香港記得飲檸檬茶啦，走大量米。喂，咁好？係啊，揾好路㗎啦，呢度啊！你中唔中意啊？喺香港你帶我飲茶狗，講笑啫，整天做怪，3公咁大嘅橋，日日睇啦，睇得少咩？點啊，沙姐滿唔滿意啊？好飲，太香啦！佢呢個咖喱味，好入味，香菇燒賣，觀眾冇得食，椒豉又係精彩，因姊妹魅力開展。沙姐，你話你帶呢個手信翻去俾老細，佢 get 唔 get 到我哋意思啊？佢只要識字，應該就會 get 唔到。嘢可以亂食，禮物唔好嫌多。陳姐，你去邊啊？趕搭通宵客機。玩住飛唔貴，係真反盡運。終於爬完坡啦，加油！堅持就係勝利，我要成功香港真。陳姐，上一期有觀眾喺評論區度話，我哋實在冇流量嘅話，就露個腿喎。我啦，係人都知我哋出晒名食粉絲噶啦。係啦。我哋已經準備好迎接中波先到流量。係啊。向前跑嘅前波。阿生，我已經6日冇食過雞啦，怪唔知你要拍呢條片。真香，哎呀！